我哋到咗呢個叫列寧山啊，佢話呢係呢個全莫斯科最高嘅地方。佢係咁問我吞香，因為咁香好靚啊！把聲。去邊話？有娃娃賣嘅間度，呢度靚好多。哇！呢個幾靚，呢啲公仔都有啲恐怖，雖然。我中意呢啲喎。啊！呢啲咯，係咯，呢啲咯。好舒服，真係好舒服。希望可以錄到啲靚仔啦。咁你要自己爭取。坐喺度飲杯咖啡，不知幾爽。哇！正到我飲啤酒最上。哇啦！呢度幾靚，裝修得。哎呀，黑。我呢度啲靚仔拍得住西環，都係拍得多靚仔，呢啲中國靚仔。西環嘅靚仔同呢度嘅靚仔又唔同。呢度租單車之後周圍行，即去到個位。呢度成把咩掃教堂、東正教堂，全部好似洋葱頭咁嘅樣嘅。呢個紅牆。哦，呢個紅牆。跟住咧，呢個咧就係國會啦，即係咧阿普京喺度返緊工㗎啦。上面有支旗翻緊喺裏邊。係啊，就喺呢度啦。我嗰個做乜嘢 ？cosplay 啊，國王嗰班。要俾錢啊！呢啲。一定係啦。遊學區。啲人話咧，呢個咧係莫斯科中心最中心點啦。我哋而家咧去緊克里姆林宮，啱啦。